喂，大家早晨啊！今朝早就係復活節前夕，咁就希望大家即係復活節之後大家一齊復活啦。因為呢個月頭其實都坦白講，如果以市況嚟講咧，就嗰個市況係真係好靜嘅，因為主要係啲 DSE 學生考試啦。咁有一部分考完就好少少。咁另外嚟講就係因為嗰個假期同埋呢個交稅嘅關係啦。咁所以其實係有少係有影響嘅。咁學生考試啦，稅季第二季要交啦。咁所以嚟講，尤其是今年咧交稅嗰個份額係比再上一個年度係高咗少少。好多人嗰啲暫繳稅都係交多咗嘅，咁所以嗰個市況麻麻啦，再加上譬如話你聽日星期五，咁咧就有啲人就請咗1、2、3、4，咁可能年假可能有成超過即係10日有，我諗有好多人放10日假去遠少少地方嘅，因為你話近嘅，當然你可以近啲去內地啦。咁但係就因為內地嚟講，你星期五上去都好啲嘅，因為佢內地冇復活節假期嘅，咁就可以起碼有一日就鬆動啲啦嚇。但係禮拜6日都會超級多人㗎啦，因為都可能係去到，因為嗰個公眾假期去到禮拜1啊嘛，咁所以就4日即係點最低消費都4日嘅公眾假，即係4日嘅紅日嚟講咧，咁其實好多即係嗰個叫做，你等陣先睇一個連線嗰度有少少問題。今朝早網絡比較差啲嚇，咁就咁咧就咁我繼續照講啦。咁就係所以嚟講因為個假期長啦，咁變咗好多人都係諗住係即係慳翻啲錢嚟旅行咯，所以市面都好靜。咁當然啦，我認識好多朋友，佢成日都係希望留翻喺香港消費嘅，因為即係嗰個坦白講嘅，即係每個人都想輕鬆咁過一個旅行啦。咁變咗佢哋喺嗰個嘅即係香港即係外遊嘅人咁多時間裏面嚟講咧，咁就達到一個即係喺香港靜靜地過一個香港嘅即係假期都唔定嚇。咁講兩樣嘢咧，就係第一就係阿仙奴殺入4強咧。自從08、09年之後咧，經歷咗成都唔覺得16、17年嘅，即係先再打入去呢個8強，即係4強位置。咁就08、09年嗰陣時都阿仙奴嗰個陣容都唔會太差嘅，因為嗰陣時即係叫做亨利，即係仲有雲加嘅影響力啦。咁就啲球員都未至於太差。咁跟住然之後咧，就經歷咗好多年時間咧，因為起酋長球場欠債啊或者各樣問題咧，咁再加上即係雲加當其時啲戰術有啲老化啦，咁變咗尤其是咧雲加出咗名之後咧，咁佢要買球員係困難咗嘅，因為佢出咗名之後咧，就即係逢係雲加睇中嘅球員，突然間個價格會飆升嘅嚇。咁因為點解咧？當其時如果講翻20幾年前咧，即係我仲係讀緊大學嘅時間裏面嚟講咧，即係亨利咧嗰陣時係以50萬磅就加盟阿仙奴嘅，咁佢賣出嘅時候1050萬磅，即係賺咗成20幾倍。咁真係勁過買咗第一城而家賣樓。咁所以嚟講咧，就即係我自己喺阿仙奴，即係我自己睇阿仙奴就即係由1997年開始睇嘅。咁就我自己好奇怪，因為我嗰陣時即係我唔係好識足球，但係點解我當其時會中意咗阿仙奴咧？因為阿仙奴當其時就係一開季嘅時間咧，就踢咗一場叫社區盾嘅賽事啊！咁如果你哋係英超球迷都知道嘅，即係踢社區盾通常就係季前嘅一個 Community Shield， 即係佢一個杯賽一個盾仔咁樣，然之後有2隊波咧就踢嘅，通常係上一季嘅第1、第2位踢嘅，或者可能係有啲原因，可能係第1位同埋唔知可能第2個位置嘅球隊踢啦咁樣。咁當其時咧就阿仙奴咧就係同呢個曼聯咧踢呢個嘅社區盾嘅。咁我自己嗰陣時咧就唔識波啊，咁但係咧就都唔會唔識曼聯嘅，一定識曼聯嘅。當其時曼聯個門將就舒米高。咁舒米高其實就係即係被譽為當其時嘅一個世界級嘅鋼門啦咁樣啦。咁咧就點解我中意咗阿仙奴咧？因為咧當其時咧有個球員叫龍格堡。咁龍格堡咧嗰陣時就唔出名嘅，即係
即係如果你哋對 Calvin Klein 有印象咧，你知道龍格堡着嗰條 Calvin Klein 底褲咧，就影個廣告嘅，即係係一個美男子嚟嘅。咁啊，當其時龍格堡咧就係、第一次上陣龍格堡。咁啊，第一次上陣咧就幾分鐘時間咧就已經射破咗呢個舒米高龍門。咁我就驚為天人啦。跟住後尾我同啲 friend 講話，我中意龍格堡喎，你黐線嘅，點解你有柏金唔中意，你中意龍格堡？咁龍格堡係一個拼命三郎嚟嘅，即係佢打波唔要命嘅，即係同埋佢走位走得好勁嘅。咁就如果你有睇足球小將咧，葵新吳嘅直角架身咧，其實就有啲即係抄呢個龍格堡嘅，因為龍格堡嗰個直角架身又係好勁嘅。佢最叻嘅絕招就係咧喺嗰個球場打橫走之後，突然間直角就切入嘅。咁啊，避開晒所有嘅越位啊之類嗰啲，所以龍格堡其實係我心目中阿仙奴即係我自己最中意球員啦咁樣。咁當然咧，柏金啊、皮里斯啊，即係嗰個年代嘅球員咧，好多都好勁。咁啊，但係就當然啦，即係由嗰陣時有高貝利球場咧，就比較舊一啲啦。咁後尾就雲加決定要起一個新球場。咁啊，新球場就係而家酋長球場啦。咁啊，但係嚟講咧，就因為要起球場嘅關係同埋負債嘅關係咧。所以咧就自從不敗之年之後咧，咁就阿仙奴就因為要起球場關係咧，就差唔多年年要賣隊長嘅。咁如果你哋揾一個阿仙奴最差嘅陣容，你就知道嘅，即係當其時差嘅陣容差到即係阿媽都唔認得。咁啊好多球員你唔能夠噏得出名嘅已經，喺嗰個時間一幾年嗰時。咁後尾去到酋長球場起好啦，咁啊所有財政上上晒軌道啦。咁啊，然之後又雲加領隊又即係被換集，即係雲加退休啦。咁啊，再加上之後佢有啲領隊，譬如艾馬利都勁。其實艾馬利都勁嘅，不過就佢即係始終咧，即係佢冇嗰種阿仙奴嗰陣味啦。咁啊，直至到而家呢個年代就係阿迪達做呢個領隊嘅年代。阿迪達都係其中一個近年即係阿仙奴比較出名嘅隊長嚟嘅嚇，咁就佢好有說服力嘅，因為點解咧？阿迪達佢喺做隊長嘅時間裏面講咧，正值就係阿仙奴差唔多叫最霉最冧嘅時間。咁阿迪達即係身為隊長嚟講咧，都恰如其分嘅。所以點解啲阿仙奴而家呢啲球員都幾服阿迪達咧？因為其實即係阿仙奴即係阿迪達即係流住阿仙奴嘅血嘅，隊長都做過係嘛？咁可能好多人都唔記得咗阿迪達曾經踢過愛華頓嘅咁樣。咁啊，其實阿迪達踢阿仙奴嘅時間同喺愛華頓嘅時間係差唔多，但係啲人會淨係記得阿迪達踢過阿仙奴咯，就唔係好記得佢踢過愛華頓嘅已經。咁咧就尋晚就對皇家馬德里咧，咁第一場就阿仙奴主場贏3-0嘅。咁就當然啦，對於即係對於反亞球迷嚟講，或者對於皇馬球迷嚟講咧，就即係對於反阿仙奴嘅球迷同埋皇馬球員嚟講咧，就即係皇馬球迷嚟講咧，就第一場贏3-0，又覺得有少少又話你打 set piece 就打例牌賽。咁其實咧，迪勤懷斯入嗰2球波咧，即係簡直就係卡路士啊，羅伯圖卡路士在場睇都即係 O 晒嘴，因為羅伯圖卡路士佢本身都係皇馬球員啦，咁再加上佢當其時喺呢個酋長球場都有睇嗰2球波，都 O 晒嘴。咁啊，當然美連奴即係最尾射入一球生波啦。咁但係就好多即係反亞嘅球迷同埋皇馬球迷都會係認為阿仙奴或多或少有啲好彩啦，即係唔識入生波咁樣啦。咁但係尋晚個賽事嚟講咧，就即係作客去到呢個即係皇家馬德里主場咧，就2個生波搞掂你咧，即係而家又唔係入急球，又唔係入自由球。入你2球生波，即係冇嘢好講。因為其實對於皇馬嚟講咧，就佢嗰個球員有啲老化嘅。但係你調翻轉頭諗下咧，其實皇馬嘅龍門古圖斯咧，都係被譽為當今世上其中一個鋼門嚟嘅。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即係阿仙奴能夠喺呢個古圖斯手上面入5球，其實真係即係好不得了。咁我自己覺得今年阿仙奴喺嗰個英超聯賽裏面咧，就我覺得有啲唔抵嘅，因為如果你哋有數分數就知嘅，即係差唔多咧係球證嗰個判決咧係令到阿仙奴跌咗超過12分嘅嚇。咁如果唔係英超嘅球證嘅話咧，其實阿仙奴同利物浦咧基本上而家呢刻係叮當碼頭。
咁所以我有陣時都會引申一樣嘢講咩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咧公平嘅賽制或者公平嘅制度咧係先至令到啲事情圓潤啊。其實好多時咧，即係今年嗰個英超球季咧，都對阿仙奴啲判決係好不利。咁我冇辦法，有陣時啲嘢你做人嘅嘢你都要接受嘅，即係梗有啲黑哨啊，或者即係你可以叫黑哨咯，或者即係一啲唔公平嘅情況出現。咁或多或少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利物浦係勁嘅。咁但係嚟講，即係利物浦攞英超冠軍咧，我覺得或多或少係有少少，即係令人覺得係有少少即係因為球證偏幫咗，或者係球證係唔中意阿仙奴而導致到利物浦可以喺即係分數唔高嘅情況之下咧衝線。因為而家我冇記錯，利物浦已經73分，俾你攞埋尾嗰6場波都係90分頭。咁我諗嚟講，即係以近年英超嗰個分數嚟講咧，就呢個分數都唔係好靚仔，同埋即係變咗嚟講，或多或少係令到利物浦今年奪冠係有啲失色嘅，即係等於當年周星馳嘅功夫係嘛，唯獨是呢個爾冬陞旺角黑夜攞最佳導演一樣嚇，即係對於爾冬陞嚟講就梗係當然係一個榮譽啦，但係對於周星馳嚟講都係一個遺憾嚟嘅，即係到最尾，即係爾冬陞即係翻拍呢個功夫之後，就將自己嗰個齋缽打爛埋添。咁所以今年或多或少阿仙奴嗰個即係都係冇辦法嘅，佢都要集中歐聯嘅。咁你諗下啦，即係你上一場英超阿仙奴作客呢個愛華頓係嘛，即係較剪腳落腳。較剪腳落腳都冇紅牌嘅對馬天尼嚟，咁有咩好講啫？係咪先？嗱咁即係我作為阿仙奴球迷，今朝早你當我自己自嗨喺度講咗成10零分鐘啦咁樣。咁咧今朝想同大家講一個醫療話題，就係止痛藥咧咁樣。嗱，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去日本買日本嘅藥嘅，因為即係有啲人就好得意嘅，即係覺得逢係日本嘢就係好嘅。例如好似我老婆咁樣就即係去到即係幾年前咧去鹿兒島嘅時候咧，咁佢咁嗰啲果園會有菩提子喺門口嘅，咁我自駕遊噶嘛，咁揸咗入去個果園之後咧，我老婆咧諗都唔諗咧就禮手就掹粒提子食嘅，咁我話心諗你平時喺香港啲提子洗到差唔多揾洗潔精洗咁滯喎，即係又要揾鹽水浸又成，去到日本你唔撚使諗喎，即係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就好多人咧都會對日本嘅產品好崇尚嘅。咁當然啦，而家日本冇咩電器你買㗎啦，亦都冇咩電子產品你買，日本製嗰啲你唔使諗嘅，即係除咗 Sony 頂住下之外咧，其他嗰啲牌子都死晒咁滯。多數係買呢個美國啊、韓國啊、台灣啊，或者甚至乎大陸嘅牌子。咁變咗而家咧，日本咧剩翻食物啦，同埋呢個藥物啦咁樣。嗱，咁其實嚟講咧，就好多人咧都會去到日本咧係買傷風感冒藥啊，覺得日本傷風感冒藥係好正啊咁樣啦。咁我自己認識一隻，即係早前咧就有個朋友咧就係託我網購一隻止痛藥翻嚟嘅。咁呢隻止痛藥都幾出名嘅，就叫 EVE。嗱 EVE 裏面咧其實就有我朋友咧就點解答我買咧？佢話食其他止痛藥唔得，然之後咧就一定要食 EVE 隻先至止到頭痛。嗱，咁我可以喺度好負責任咁講咧，就係其實你食得 EVE 多咧，其實係會上癮嘅。因為點解咧？其實 EVE 裏面有隻成分咧，個名好複雜㗎，你自己上網睇得㗎。EVE 有隻成分咧，佢有鎮定劑成分嘅。咁呢隻嘢咧食得太多咧係會上癮嘅。咁你唔食嘅話咧，就有啲withdrawal syndrome 啦，即係話有啲叫做停藥嘅症狀嘅嚇。咁就食得耐係會上癮。所以其實嚟講咧，有啲地方咧已經將呢隻 EVE 呢隻藥咧，其實就視為一個毒藥，或者係一啲叫做唔能夠入口嘅藥物嚇，包括澳洲同埋韓國都係嘅嚇。呢兩個地方都係視呢隻藥咧係為呢個違禁藥品。如果你帶入境嘅話咧，有機會觸犯當地嘅入境法例嘅咁樣啊。咁就呢個需要留意下。但係香港咧冇將呢隻 EVE 咧就定義為一隻處方藥物或者毒藥嘅，
咁啊仍然都可以喺香港帶入境嘅咁樣。咁所以我都曾經幫呢個朋友係買過呢隻藥嘅，咁啊網購到翻嚟嘅。咁但係就後尾我因為我幫佢買嘅時候我都唔知原來有隻咁嘅鎮定劑成分。咁但係嚟講後尾我即係再上 way 翻啦，因為啲日本人咧係咁樣嘅，即係佢有啲藥咁佢唔會寫英文俾你睇嘅。即係如果我寫英文俾我睇，我就即刻知啦，因為如果我讀嗰啲以前讀嗰啲藥劑學啊，或者係甚至乎我自己喺一啲嘅專業嘅藥物嗰啲名冊裏面，我可以揾得翻個名出嚟嘅話咧，咁我知道嗰啲係鎮定劑啦。但係咧日文又好麻煩嘅，日文佢嗰啲成分咧全部都係拼音，就算我自己識用50音拼音都好啦，咁我都要估嘅。咁當然而家有 Google Translator 啊，或者一啲嘅 AI 嘅 Translator 咧就好啲啦。咁但係始終咧即係你要即時睇或者即時明咧，都係要有啲時間。咁所以嚟講，呢隻 EVE 呢隻止痛藥嚟講咧，佢除咗話會有上癮嘅機會之外咧，亦都有另一隻成分，香港都比較普遍嘅，就係 Ibuprofen 啦嚇，好似叫伊洛布芬咁樣，即係布洛芬咁上下名嘅 Ibuprofen 嚇。咁就呢隻藥嚟講喺香港嚟講都係比較普遍。但係呢隻藥咧其實就如果即係以一個止痛消炎藥嚟講，呢隻藥都算強力嘅啊。咁就但係咧最大嘅問題咧，呢隻藥食得耐咧，其實係比較容易有個胃容易有唔舒服啦，甚至乎有胃出血機會。咁所以其實長期食 EVE 呢隻藥咧，其實係雙重嘅影響，就係第一會上癮啦，即係你唔食就開始會頭痛啊，或者情緒脾氣會唔好啦。第二就係咧，就係食得太多嘅話，可能都會導致到即係胃出血情況嘅。咁當然啦，即係作為一個我哋呢一類，即係我哋呢一科嘅醫生嚟講咧，我哋本身都係對止痛藥非常之了解嘅，因為咧即係俗語所講話，即係牙痛慘過大病啦。咁所以對唔同嘅止痛藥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開嘅方法嘅咁樣啦嚇。咁所以我哋自己平時開嘅止痛藥俾人嘅時間咧，都會因應嗰個需要同症狀咧去到判斷。咁啊當然啦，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當然我逐隻藥數俾你聽都冇意思。第一，有啲處方藥物你唔能夠普通喺藥房買到啦。第二就係你唔知嗰個藥力有幾猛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嚟講咧，就一般我可以俾少少 idea 就咩咧？即係如果你哋真係遇上嗰啲痛症非常之嚴重嘅話咧，最好都係唔好去藥房食嗰啲配方藥啦。因為點解咧？通常我自己嘅體驗係咩咧？就係我自己都有買原裝藥嘅。咁買原裝藥嘅話咧，其實嗰個 efficacy 即係嗰個有效率係高啲嘅。即係就算最簡單撲熱息痛咁 paracetamol 咁樣講咧，即係如果你食原裝嘅藥嘅話咧，同你100幾廿蚊買1000粒嗰啲咧，就即係嗰個水平爭好遠。因為事實上我有啲病人咧，佢可能係本身係對NSAID 呢類嘅即係止痛消炎藥咧係有普遍性嘅敏感嘅啊。總之唔係 Panadol 佢都會敏感嘅咁樣，咁佢只能夠食 Panadol。咁但係咧就佢哋食 Panadol 嘅時間裏面嚟講咧，就有陣時咧即係痛得滯嘅話咧，佢要滗2粒嘅，滗2粒 OK 嘅。咁但係嚟講就我有病人都親身體驗過，即係如果你食一啲第三方生產嘅藥物嚟講咧，就嗰個有效率低啲。佢一定要食原裝藥先至感覺有效。當然原裝藥我講緊唔係加咗其他成分嘅原裝藥啦嚇，咁即係好純粹嘅撲熱息痛嘅話咧，咁原裝藥係會有效啲。咁所以我自己即係好多時都係如果係一啲即係痛症係比較上係嚴重啲嘅話咧，通常我都會用翻原廠藥係比較多。否則嚟講，如果俾啲病人傍下身嗰啲咧，就當然就唔會咁重成本去買原廠藥啦。因為嗰個如果你譬如你食撲熱息痛係為咗退燒嘅咁你又唔使食咁，即係你唔使食原廠藥嘅。但係如果你話好似你所講，如果你對止痛藥有敏感，要滗2粒止痛藥，即係撲熱息痛嘅話咧，咁坦白講，你係真係食原廠藥係會好啲。咁所以譬如話香港咧，曾經咧都試過有一啲嘅止痛藥咧，佢係加咗啲類似鎮定劑嘅成分嘅。咁例如撲熱息痛嘅原廠都曾經試過有一隻叫特效藥啦，就加咗 codeine 落去嘅。codeine
咁加 codeine 落去咧都有大概8個 milligram 嘅即係 codeine 咁樣啦。咁但係呢隻咧食咗都係有啲鎮定作用嘅，即係最好唔好揸車啦，即係同頭先 EVE 一樣。EVE 呢隻藥都係食咗唔好揸車啦，食咗你有少少榮下，或者個人有少少呆滯咧，就啲呆滯都唔係幾好啦，係咪？即係等於你飲酒一樣係嘛，都唔係幾好嘅。咁咧就以前咧都10幾年前出過一隻叫 Panadine 嘅藥物，咁啊50，即係我哋叫 Panadine 508。咁咧就呢隻藥咧食咗就係又係有啲鎮定作用。咁啊有個唔好處嘅，食得多咧就會便秘嘅，咁所以後尾我都用過一段時間，我都發覺算啦，都係寧願買翻啲Panadol 啊嗰類，即係咁Ibuprofen以前都會用嘅，而家我少用咗啦。咁因為我覺得太過傷胃，所以如果你哋個胃係容易有唔舒服嘅話咧，最好就係每次食止痛藥之前咧，或者去睇醫生有止痛藥時間咧，都同醫生講聲你個胃容易唔舒服，咁樣攞啲止痛攞定胃藥啊咁樣啦嚇。咁就當然啦，即係我哋同一隻藥嚟講咧，同一隻藥嘅牌子嚟講咧，我哋一般會比其他西醫嘅同齊嚟講咧，係個份量係會多啲同重手啲嘅。例如而家有隻止痛藥都比較上多人用嘅就係 Arcoxia 嘅，咁啊西醫係用30同60 milligram 嘅，我哋用90同82嘅，咁嗰個份量都相差幾遠嘅咁啊，但係通常嚟講，如果你係有極嚴重嘅痛症嘅，例如咩咧？例如你有痛風發作，即係痛到死嘅話咧，就通常醫生就會俾一個適當份量嘅 Arcoxia 俾你食㗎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食止痛藥嚟講咧，你話而家止痛藥會唔會容易有上癮嘅情況咧？如果通常嚟講冇鎮定劑嘅話咧，上癮嘅機會我又唔敢話冇嘅。不過即係譬如好似我啲病人咁，佢有骨科問題嘅話咧，佢真係長期食嗰啲止痛藥嘅話咧，基本上又唔聽見佢哋話會有啲咩越食越大嘅情況嘅咁樣咯。咁所以我諗咁講啦，即係如果你哋去旅遊嘅時間咧，對一啲唔熟悉嘅藥品咧，即係唔好因為嗰個地方你好中意咧，就走去買嗰啲藥啦。即係你等於你去馬來西亞，你買啲油翻嚟搽啊，或者去唔知邊度買啲草藥翻嚟啊，又或者去歐洲旅遊啊，唔知買啲咩藥翻嚟。我諗嚟講，即係藥物嚟講咧，都係透過處方嘅情況之下咧，喺醫生度攞就比較穩陣啲。因為最少一樣嘢啦，即係如果你喺醫生度攞啲藥翻嚟，食咗有敏感，或者食咗有唔舒服，或者食咗有後遺症嘅，最少一樣嘢，即係起碼有個醫生負責先啦。但係唔係喎，你走去自己買包藥翻嚟，係嘛？即係覺得好正，而家包咗有敏感咁點咧？咁又要入醫院，又冇人負責，咁啊自己申請就無謂啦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止痛藥嚟講咧就係好常見嘅，就但係嚟講咧就都係一樣嘢咧，就係你唔熟悉個成分嘅話咧，都係。如果你真係好即係就係好緊急嘅話咧，你都係食翻撲熱息痛咧，就頂一下先，然之後去睇翻醫生咧，呢個就比較正確啲啦，咁樣啦嚇。咁啊，今朝時間差唔多啦，咁聽日就係真係紅日啦。咁啊，紅日嚟講就即係大家都要即係可以休息下啦，咁樣啦。咁就今日時間差唔多，咁啊可能都要去到假期後先再見到大家啦。如果我去到旅遊嘅時間開到 live，我再同大家開 live 啦。係咁先，拜拜。